嗱，呢度呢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啦，簡直啊係充滿呢一個嘅原始風情啊！嗱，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個房門口啦。嗱，你哋睇下呢度四周圍啊，隔離呢就係導遊嘅領隊間房嚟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呢一度啊，望到哇，出邊係好，全部都有山頭嚟㗎。你睇下，似唔似你行山嗰啲地方咁原始呢？我哋啊搭車出去啊，仲會見到啲馬騮啊喺條路邊等我哋添㗎，簡直有晒原始風味啊！嗱，呢度呢就係另外一啲團友嘅房嚟㗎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好啦，我哋而家翻入房啦嚇。呢個就係咧廁所啦。呢個就係我哋間房啦。呢度。